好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嚟緊有新機啦，咁就重新再整多一次 Smart Switch 俾你哋大家睇下啦。咁一樣啦，都係設定跟住 Smart Switch 記得要更新啦。好，新機一樣都係設定跟住賬戶與備份，Smart Switch。好。咁咧，我就今次一次過做晒兩個唔同嘅選擇俾你睇啦。咁度有插線同無線嘅，咁一樣啦。咁就我有條線，咁我而家示範一次插線嘅先。不過插線大前提啦，都係要講翻兩部機，即係啲電都舊機電唔可以好得太勁啦。咁啊，舊機撳接數，好，揀傳輸線。跟住新機咧就咁接收，好，咁我講到已經話連咗落去 S20 Ultra，然後會 read 部機有啲咩可以做翻嘅，喺度要等一等啦。好，咁就 read 晒啲嘢啦，咁我都資料比較多啦，咁你就可以到時撳暫停，跟住下一頁，咁啊撳全部啦，咁嗱，咁依家其實 Smart Switch 咧都可以搬埋 WeChat 嘅，咁到 base on 你 WeChat 有幾大啦，咁我 WeChat 都唔使10幾 G 啦，咁我個人建議如果 over 10 G 以上咧，就唔好經 Smart Switch 去搬嘅，咁可以睇翻我之前有段都係教大家點樣搬微信嘅。咁因為如果唔係，就會熬好耐嘅搬資料時間啦。咁另外咧，安全資料夾啦，咁樣都撳咗落去。咁你喺翻舊機咧，撳翻安全資料夾，跟住解翻個鎖啦，跟住佢就會有得跳出嚟俾你揀究竟搬啲乜嘢嘅。好，事不宜遲，咁啊剔剔剔剔啦，全部揀晒就 O K 㗎。咁你揀翻全數。咁其實如果係新機呢啲時間咁樣搬咧，咁我對上一部係廿五好長，咁其實呢個實質時間都係撳磅㗎啦，咁到撳全數，咁佢就會開始轉資料。咁呢度都會講話，使唔使要複製翻舊機嗰個 Gmail 咁，你可以撳翻複製，跟住然後就入翻個指紋或者個鎖機密碼，佢就會將你舊機個 Gmail 都會落埋去新機嗰度嘅。咁嗰度稍等一陣，之後佢就會出全部搬咗幾多啦，咁大概要等幾耐啦，咁就到時就兩部機放埋一齊，咁我插線啊嘛，咁我兩部機放埋一齊，咁啊等佢撈完就 O K 噶啦，其實。咁你會唔會連翻你之前舊機嗰啲擺位啊，分 folder 都會基本上一樣嘅？如果你舊機都係成中機，咁我呢度咧就我本身有隻錶啦，咁順手撳埋，跟住佢就會講話大概時間幾耐。呢個時間應該係假嘅，應該頭先講過個幾鐘咁。咁都係講嗰句啦。咁如果舊機本身係太舊嘅話咧，我就唔建議插線嘅，咁就用無線搬會好啲。咁我而家接下來都會做多次做無線嗰個點樣搬嘅。咁到時啦，搬嗰陣時你可以 click 住兩個，保持屏幕開啟就 OK 噶啦。好，咁我而家示範一下用無線係點樣先。咁我暫時結束咗佢。好，咁慢慢先啦。好，咁一樣都係 Smart Switch。咁佢依度都會講翻是否由上次停頓嘅時間再撳翻，因為佢有 record。咁你撳翻繼續揀無線。好，咁呢度舊機啦，跟住發送揀無線，咁佢都會掃個二維碼，咁咪掃翻。咁其實咧，本身如果唔係揀咗插線先嘅，如果揀無線嘅話，佢都係會出翻一個情況嘅。咁到係新機會出個二維碼，舊機掃翻去，佢度會做翻一個搬資料程序咯。咁就
唔等佢啦，咁去到會喺翻上次停頓嘅位度再搬，咁大致上就會係咁樣啦。咁有啲咩新問題或者有啲咩可以留言話俾我聽，我會解答你哋嘅。咁記得俾個 like 同埋俾個關注我啦，或者睇下有冇其他嘢想問、想拍嘅，即係想知多啲嘅，我都可以試一試睇下點樣拍，或者睇下嚟緊會唔會拍關於一啲 AI 嘅嘢啦。到時再見，拜拜。